台灣新北市有好多沿海嘅地方，景色真係美不勝收㗎。哇！今日天氣好好啊，芝麻，所以一早就嚟到啦。呢一度咧就係海邊啦，即係沙灘。唔係沙灘，不過咧我哋要睇一啲嘢咧，好特別嘅喎，淨係呢度先至有嘅啫。係咩嘢咧？就係石頭啦，唔係石頭咁簡單啊！呢度咧有樣嘢叫做綠絲咩綠絲啊？綠絲草咩草啊？其實咧佢係叫綠石槽，因為咧佢成塊石咧都變晒綠色嘅喎，哇！一片綠色咁樣，但係呢一條槽一條槽咁出去咧係好靚嘅。綠石槽係指一啲岩石被潮水不停沖刷侵蝕，形成咗一條條嘅溝槽喎，而海藻就喺上面生長，成為咗綠石槽啦。北海岸石門區老梅里嘅綠石槽就係全台灣最有名㗎啦。有句説話叫做靠山吃山，靠海吃海。咁靠香蕉就吃香蕉啦。嘿，新北市咧有咁多沿海嘅地方，所以食海鮮最啱。而呢度附近仲有個女王㗎，我哋一陣間去探下佢嚇。係咪好靚啊？呢度芝麻？係啊，好靚啊。不過咧，好大陣味咯。咩味啊？就係漁港嘅味咯。咁呢度係漁港嚟㗎嘛？不過你唔係話要去揾女王嘅咩？女王係喎，呢度靚得滯，唔記得咗我哋要去邊度添。Sorry。臨走之前都要考下大家，你哋知唔知道船上邊嘅燈用嚟做乜嘢嘅呢？其實夜晚黑捕魚嘅時候要開着晒啲燈㗎，因為呢咁就可以引到啲魚游埋嚟。正所謂一網打盡啦。我哋喺度等乜嘢喎？等排隊入去咯。女王喎，梗係個個都想見㗎啦。重遊舊地真係好開心㗎，有好多小鄰居。如果你哋有機會同爸爸媽媽而家去一個地方，好可能你第一次咧去到啊，但係你點都估唔到，可能到你哋第日大個咗嘅時候，會有機會再去㗎。Harry 哥哥就有呢個經歷啦。我細個嘅時候曾經嚟過呢一度㗎啦，不過嗰陣時呢度冇咁靚㗎，而家已經係叫做野柳地質公園啦。不過咧，我始終都係認得佢，就係女王頭啦。以前咧就有個女王頭啦，女王咧隔離咧就有一隻玻璃鞋咧，就係呢一隻啦，仙女鞋。不過咧，我竟然咧估唔到喎，嗰陣時我嚟到嘅時候睇唔到，原來除咗女王仲有公主㗎。點解嗰陣時會冇嘅咧？好簡單啫，就係因為嗰陣時公主未出世咯。呢度就係野柳地質公園，因為長時間受到風化作用，所以有咁特別嘅石頭出現啦。大家嚟到呢一個咁特別、全世界獨一無二嘅地質公園，有冇問過自己點解一個咁細嘅地方可以揾到咁多咁特別嘅天然藝術品呢？原來因為咧呢一個地方咧係有好多種唔同嘅岩石㗎，一層一層又一層咁樣樣。你哋咧除咗欣賞呢度嘅藝術品，好想同女王影張相之外，更加要留心睇下，原來咧呢度嘅地理環境係非常之特別嘅。邊度啊？就喺呢度啦。嚇？呢一度？唔係喎，我講緊女王頭嗰個石頭嗰個喎，咪就係呢度咯。呢個女王頭？唔係喎，我細個嘅時候嚟嘅時候，好似唔係呢一個嚟嘅喎。影相啦，就唔影相啊！影相好大排隊啊。OK， 影。唔係真係咧，我以前唔係咁樣樣㗎。嚇？冇理由㗎喎。唔係啊，以前個女王頭咧大好多㗎。會唔會有第二個啊？咦，呢個咁細嘅，唔係我以前見過個女王頭喎。行前少少先，話唔定會見到佢。你哋見到呢度有好多天然嘅石像，雖然係咁，但係後邊咧就有獨一無二嘅一個銅像喎，而且最靚係佢啦。最靚，因為呢一個係人為㗎嘛。不過點解喺呢一度咧會放咗佢個銅像喺度？你哋又知唔知道咧？幾十年前野柳發生咗一件意外啊！有位大學生跌咗落海，林添晶立即救人，但係到最後遇溺身亡。為咗紀念佢英勇嘅故事，就有呢個銅像啦。嘿，不如睇下其他嘢啦。一講歷史你就轉話題。哇，好犀利啊！係，你見到啲咩啊？好厲害啊！你見到啲乜嘢啫？黑掹掹，
點解會黑掹掹㗎？唔該你入錢啊！要俾錢㗎？做乜嘢喺度坐㗎？攰咯。咁又話去揾女王嘅？我知道，但係揾女王咧係好多人排隊㗎嘛嚇，要見阿陛下啊嘛。咁點啊？我唔去啦，去啦！你睇真啲啊！呢一度嚿石頭都有啲似女王㗎啦，係咩？用個想像力，嚿石頭都有啲嘢似嘅。唔好失望，等我咧派人埋去影低個女王頭先。因為長時間風化侵蝕，所以佢條頸而家幾幼啊！哇，有機會就要影低佢，珍惜而家啦。